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咁呢一條咧係2024年 DSE 嘅第26條。咁咧呢一條題目咧係關於 unemployment rate 嘅。咁首先我哋重溫下咩係 unemployment rate 先啦。unemployment rate U% 咧係會等於 number of unemployed over labour force 乘100%。咁我哋亦都可以話咧，佢係等於 U over U 加 E 乘100%。咁 U 係咩啊？就係 unemployed 啦，而 E 咧就係 employed， 即係話咧嗰個嘅勞動力咧其實係即係等於 U 加 E， 就係由呢一個嘅失業人口再加咧就業人口所組成嘅咧就係勞動力啦。嗱，咁如果因應呢一條式咧，我哋可以咧試下睇一睇第一個選項先，睇下啱唔啱喎。嗱，現時而家嗰個嘅失業率本身咧係5%，咁而家第一個選項會唔會令到失業率下降咧？嗱，第一個選項就話啦，有一啲嘅外地嘅勞工咧就嚟咗呢一個嘅社會嗰度工作啦，咁佢哋咧就係 fill up 咗咧好多喺呢個社會裏邊嘅 vacancies 嘅。咁所謂 fill up vacancies 嘅意思咧，呢度都想你哋可以 mark 低，就即係話咧佢哋係有工做，即係話佢哋變咗 employed population。咁所以呢一個説話咧就即係話啦，呢一班嘅 foreign workers 佢嚟咗呢個 economy 嗰度工作。嗰啲 foreign workers 進入咗我哋嘅 economy 嗰度工作咧，意思就即係話咧，佢哋係成為咗 labour force 嘅一部分。而當佢哋成為咗 labour force 一部分之後咧，佢哋亦都即刻就揾到工啦，所以佢哋都成為咗 labour force 裏邊嘅 employed population 嘅一部分。咁所以當如果我哋睇翻個情況嘅話，用翻條式去分析咧，我哋就會發覺咧，佢哋參與咗喺呢一個 economy 之後咧，其實佢哋係令到個 labour force 上升嘅。點解咧？因為佢哋成為咗呢一個 labour force 裏邊嘅 employed population 就業人口。咁但係咧，佢對於 U 咧係冇影響嘅，佢對於 U 咧係 no change 嘅，冇影響嘅，因為佢哋每一個人都就業，佢哋係冇人失業嘅。咁所以咧，對於 U 嘅影響咧就係 no change。咁所以當我哋咁樣睇翻成條式嘅時候咧，就會發覺分子係不變啦，U 係不變啦，但係分母咧就上升咗。咁如果分子不變，分母上升嘅話咧，咁我哋個 U% 咧最後就係會跌噶啦。咁所以咧 that's why 咧就解釋咗第一句係正確嘅，係真係會令到 unemployment rate 跌嘅。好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可以去睇第二句啦。咁第二句就唔使咁複雜去睇呢條式添嘅，我哋用一個常理咧都可以諗到噶啦。第二句就話啦，有一啲嘅大學畢業生啦，佢進入咗勞動市場。好，咁我哋就知道啦，即係話佢哋加入咗呢一個嘅 labour force 嘅market 啦，係咪？咁而當中咧，原來咧有96%嘅畢業生咧，佢哋好快就已經揾到工啦。咁就即係話咧，嗰個嘅 U 嗰個嘅 employed 嘅 population 嗰個 percentage 咧係高達96%，而 unemployed population 嘅 percentage 咧言下之意就即係4%啦。好啦，我哋望一望 OK 呢一個嘅數字，大學畢業生嘅失業率係4%。而原先呢個社會嘅人嘅失業率咧係5%，咁你就想像下啦，即係假設你想像下類似就係話，譬如你本身有一份默書，你係攞5分嘅 ，OK 有一份默書你係攞5分，然後你新收翻嚟嗰份默書咧，你係攞4分啫，咁你可以想像到啦，新收翻嚟嗰份默書就會令到你嘅平均分咧就會拉低咗啦。係嘛？所以呢個都係同樣道理啦。本身呢一個 economy 裏邊嘅人咧嘅失業率只係5%，但係而家咧新加入嘅呢一班嘅即係呢一班嘅畢業生大軍咧，佢哋嘅失業率係4%。咁由於本身呢一個嘅4%係低過5%，咁即係話佢哋加入嚟呢一個嘅本身嘅即係呢一個嘅 economy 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個失業率咧係會輕微拉低咗，就唔再係5%啦，係會拉低咗，係會低於5%，得唔得？咁啊，即係好似默書成績如果得4分嘅話，會拉低咗個平均分咁樣同樣嘅道理啫。咁所以第二句咧，亦都係正確嘅喎，因為佢哋真係會令到嗰個嘅 unemployment rate 係會下跌嘅，係會拉低咗個 unemployment rate 嘅。好啦，咁至於第三句我哋點去解釋咧？咁首先大家要知咩叫做 underemployed workers。嗱，所謂嘅 underemployed workers 咧，咁你都可以寫翻個中文啦，就係就業不足，就業不足。OK， 就業不足嘅workers，咁所謂嘅就業不足咧，其實佢都有份工 ，OK， 所以其實佢都係喺咧 employed population 入邊嘅，只不過咧就係佢嘅工作時數唔係咁多啫。嗱，假設而家呢一班就業不足嘅人嘅工作時數係增加，咁即係話點啊？即係話佢可以再做多幾個鐘咁樣。嗱，佢本身已經係屬於 employed population 裏邊嘅人嚟㗎啦。我哋望翻下面呢條式，而家佢再做多幾個鐘，
其實佢都仍然係喺 employed population 入邊嘅，啱唔啱？OK，佢仍然係喺呢一個位置，佢冇話因此咧變咗做 unemployed，係咪？佢亦都冇話因此離開咗 labour force，咁所以即係話佢由頭到尾，無論佢做多啲嘅鐘頭定還是做少幾個鐘，其實佢由頭到尾佢嘅身份都係屬於喺個 employed population 入邊。咁即係話呢件事咧係唔會影響呢一條式 U% 呢條式裏邊嘅任何一個 component 嘅 U 唔會影響啦，E 亦都唔會影響。OK， 咁所以 that's why 咧呢一個咧最後咧對於 U% 嘅影響咧 OK。其實係會 no change， 係會不影響呢一個嘅 unemployment rate 嘅，咁所以 that's why 呢一條嘅答案咧就係 A 啦。